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亞四廚房第一集，咁啊，亦都可能我哋最後一集啦。唔知有冇人睇啊？有冇點擊率啊？有冇贊助商？如果有贊助商贊助下啲鮑參翅肚，咁可能我玩多幾集啦。咁啊，唔講咁多啦。今日趁住呢個回歸啊，大家都咁興，又熱到嗨咁，介紹一個好啱大家飲嘅湯水俾你哋。點為之熱到嗨咁呢？熱呢其實係一種感覺，好個人嘅。咁啊，我一路做嘢一路講啦吓。咁啊，洗砧板係我習慣。大家睇下，我對手幾百幾瓦啊！咁啊，依家30幾度啦，我仲見到咧黐拜啊，着件厚外套喺條街度行，一黐膠花嘅。嗱，咁嗨就其實形容個溫度啦，溫度越熱，個人咪越嗨咯，係咪先？所以歐洲嗰邊啲朋友其實呢排真係熱到嗨咁嘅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準備啲材料啦。咁呢個叫咩啊？冬瓜，好重要嘅。咁有啲傻仔就會問我：喂，冬瓜點樣可以揀嚿靚冬瓜？哎，大佬啊，你成個買咩？你買一嚿啫嘛。你咪叫個街市佬好似我咁，叫佢切一嚿出嚟咯，係咪先？夠用啊，算幾多自己決定，啪冇用嘅。咁啊，點樣揀一個靚嘅冬瓜？其實你咪睇個皮咯，同埋睇啲肉咯。街市佬切咗出嚟啦，咁個皮嘅，哇，摸下佢滑身，好似我咁光滑嘅，咪靚咯，靚仔啊嘛。入邊啲肉冇唔係話好多窿嘅。咁跟住就薑啊，唔使落咁大嚿嘅，我就會切。咁跟住咧呢兜嘢啦，呢兜係乜嘢咧？嗱，呢啲咧叫做薏米，好似係叫生薏米，唔係因為未熟，係真係叫生薏米。跟住蜜棗係咁以落2粒，可以唔落嘅。其實呢啲叫做圓肉啊，唔識嘅上網查下 Google 或者查下字典，因為你連寫都唔識寫咩叫圓肉啊。咁準備嘅材料就係咁上下啦吓，咁啊一陣會準備去洗嘅。咁圓肉咧點揀呢？其實都係冇得揀嘅啊。總之唔好話有蟲啊，好似好多雜質咁樣就 OK 嘅。咁落幾多又係隨緣啦，唉，你中意落幾多咪幾多咯。嗱，咁大致上呢，基本材料就咁多嘢。咁當然啦，要落翻呢嚿咁嘅，哇，豬肉瘦肉瘦嘅。咁跟住做啲咩呢？咁啊，其實我就自己會9唔搭8咁落啲嘢啊。咁啊，好似呢個咁啦，叫咩啊？蝦乾，唔係蝦米，係蝦乾。唔好落啲 cheap 嘅，因為我唔會落 cheap 嘢。呢個都有少少貴。咁跟住就大致上係咁啊，可以搞掂就掉落去煲。嗱，咁啊，當然攞我把屠龍刀啦。咁啊，批咗佢啲咁嘅冬瓜皮，咁啊去準備啦。咁啊，準備咩啊？準備切開佢，挖佢個囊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批完皮咧，咁斬件啊，切粒啊，咁自己想幾大粒嘅幾大粒啦。最緊要係去晒啲囊，同埋切晒啲皮。有啲人係落皮傻嘅。跟住咁啊，瘦肉啦，瘦肉就其實落多啲冇所謂，不過就我其實好少落肉嘅，我中意食素啊。咁啊，切粒啦，切粒點解呢？因為易出味啲啦。咁啊，幾大粒都係自己中意啦。咁我又唔會話切到好細粒嘅，唔係燉湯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夠咁樣咁上下就 OK 噶啦。咁啊可以出水，跟住就攞嚟煲啦。好啦，咁啲豬肉呢，我就烚咗佢2-3分鐘啦，啤咗水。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啦，出晒泡都可以 OK 噶啦。咁跟住見到佢冇再飆啲血水出嚟呢，咁就其實應該 OK，咁可以用噶啦，逐嚿睇下佢啦，全部都冇血水出啦，係咪先 OK 噶啦？咁我習慣啦，會過一過生水，過走佢個面嗰啲泡啊、血水啊、油啊嗰啲咁嘅嘢。好啦，跟住就倒嚿薑，個薑要落幾多呢？我自己習慣手指咁上下啦，一截多啲呢度倒啦，咁切咗佢。或者批皮先都得嘅，睇你自己習慣啦。咁我就呢嚿成嚿噶啦。咁去皮切片，跟住一嘢掉落去。嗱，咁去完皮切完片，咁望下啦，唔靚仔嘅喎，呢塊點算啊？掉咗去咯。咁材料預備好晒就一嘢掉晒落個煲度，撳個掣搞掂。因為我用電子瓦罉，唔使睇貨。嗰啲專業嘅廚師唔使同我講咩水滾先落嗰啲白痴嘢。呢個湯講咗咁耐叫咩呢？叫做冬瓜圓肉養顏湯。好唔好飲呢？飲過啲湯嘅人都會知噶啦。咁唔使講咁多，有緣嘅話一定飲到。咁好多謝你哋嚟睇我呢一集多謝。